唱詩敬拜。神點解要我哋唱詩敬拜啊？唔通神鍾意聽音樂會？神要我哋唱詩歌頌，唔係一種儀式上嘅表達，亦都唔係一個節目。呢個係神要我哋親近，享受佢嘅行動。詩歌嘅內容都係關於神同埋各樣寶貴嘅真理。當我哋唱嘅時候，就會諗起神自己同埋佢各樣嘅美德，吸引我哋去親近神，享受神嘅同在。我哋向神唱詩，係向神表達我哋嘅感恩同埋欣賞。我哋整個嘅心喺唱詩敬拜嘅時候，係要專心注意佢。咁我哋就會更加被提醒，活喺佢嘅同在中。我哋親近神，神就親近我哋。我哋同佢同在，佢就更挨緊。唱詩之後，美好嘅內容就喺眼前，我哋就同神回應，將心中嘅感動用說話嚟表明。當我哋向前要親近佢，珍貴佢，要親佢，呢個就係敬拜啦。敬拜嘅時候，神會喺我哋心中顯現，表達佢對我哋嘅愛，亦都再次解明各樣嘅真理，使我哋有新鮮嘅認識同埋享受。敬拜唔係單方面人向神嘅崇拜，而係心靈中彼此愛嘅交流。所以唱詩敬拜唔係音樂表演，只係注意個曲調或者樂器嘅演奏，而係從心靈流出向神嘅愛同埋欣賞。當然有好嘅音樂同埋美麗嘅言辭，亦都會幫助我哋容易體會進入到意境同埋真相。除咗用心靈去敬拜，詩歌或者頌詞都必須按照真理，而唔係用人嘅花巧嘅言語。因為聖靈作工，要憑藉真理，佢會引導我哋親近敬拜神。我哋個人要安排好每日都有呢個寶貴嘅時光，我哋可以唱一段，向神講幾句，之後又再唱兩句，係非常自由、非常甜蜜㗎。我哋仲可以將心裏邊嘅感受寫落嚟，向神唱新歌。我哋亦都同弟兄姊妹一齊敬拜，同心獻上愛嘅表達。雖然好多人開口，我哋卻係一心一口嘅回應。弟兄姊妹嘅禱告，亦都係你嘅心聲。我哋大家好和諧咁樣一齊敬拜。當我哋咁樣感恩敬拜，就係榮耀神，神大大得着滿足，我哋亦都進入更深嘅享受。我一生要向神歌唱，我還活的時候要讚美，每天紀念神的美好，想念他的恩情，常常訴說他的大能作為，各樣的神蹟奇事，默想他的應許，向他回應。我做神喜樂要歌頌，我還活的時候要感謝，忙碌中我仍要紀念，每時刻都不忘記。常常將神擺在我的
讚美到彼方，凡事平常唱歌感恩。在黑夜，在風暴中，我仍一樣高歌。我深信神是最好，掌管一切。我愛他，我在裂縫中歌唱，大大榮耀他，我要大大榮耀他，我向他唱詩敬拜，直到一天環繞他的寶座。